哇哈哈，真不好意思，是我啦，南瓜。I love my wrinkle. Sing Tom. Put on your t-shirt. I want white. 小青蛙閱讀計劃咧係一個故事演說嘅活動。咁呢個活動咧其實係好有意思。好多時我哋喺學校裏邊咧都會見到老師咧就講故事俾小朋友聽。其實小朋友講故事咧係一個好重要嘅語言發展環節。講一個古仔，其實個小朋友佢係包含咗聽同埋閱讀嘅元素。咁我哋會睇返。如果我哋嘅小朋友睇完一本古仔，然後可以講翻出嚟，其實佢係經歷過咧，佢要好好嘅記憶力。仲有當佢演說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一個語言嘅訓練。越睇得多，越讀得多咧，其實佢嘅詞彙咧就自然就會增加。閱讀咧可以有兩種嘅情況咧，可以俾小朋友培養得到。第一個咧就係睇住本圖書朗讀啲文字出嚟，於是佢嘅字量就一定增加。第二個咧，我哋俾佢咧就係講故事出嚟。其實呢個咧係好考小朋友嘅邏輯性思維。如果當佢由細到大都能夠咁樣去講故事嘅話咧，其實小朋友佢嘅邏輯性思維啦、記憶力啦、演說能力，仲有創意能力同埋聯想力咧，全部都出晒嚟。所以呢個故事嘅活動係好好嘅。我好欣賞呢個小青蛙閱讀計劃啦。咁因為首先好吸引我兩個小朋友去講故事啦，都會好勇敢，亦都好嘗試去打開本書同埋每一頁咁樣去打開嚟閱讀啦。咁呢個計劃除咗令到我兩個小朋友唔會抗拒睇圖書啦，咁同埋都會促進我哋親子嘅關係啦。我哋 K1 小朋友咁佢哋兩位都喺説話方面啊，同埋勇敢信心方面咧都加強咗好多咁樣嘅。我個小朋友咧真係中意咗讀圖書，咁而家咧佢喺屋企咧都好主動咁樣拎本圖書過嚟叫我同佢讀。最大嘅影響，我覺得係小朋友認字嘅能力啊！咁而家佢出街嘅時候咧，佢認多咗好多字，佢主動會同我講返，呢個係咩嘢字啊？同埋佢個表達能力係好咗好多嘅。對我嘅小朋友其實好大影響嘅，因為其實我嘅小朋友唔係話真係好中意睇書啊、閱讀嘅小朋友嚟。其實因為尤其是男仔，佢比較中意玩多啲。但係經過呢個計劃之後咧，佢開始因為呢本計劃好好嘅時候，我哋其實家長唔需要揀一啲好深嘅書、好多字嘅書，揀其實以圖畫為主。字咧，只係好簡要，所以小朋友讀嘅時候，初睇圖畫、讀單字，跟住後來以至讀句子，跟住開始表達、講故事，開始閱讀錄影嘅時候，佢哋會成個過程裏邊都變咗好有信心，同埋唔似咁悶嘅模式去讀咯。